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品牌代表作。而家我同大家身處喺天后區維港海旁新落成嘅天后廟。Hello Alan，我知道你每集都會邀請唔同嘅嘉賓同我哋分享品牌故事嘅。今日邀請咗邊位呢？我哋今日好榮幸就邀請咗三角天后廟籌委會嘅主席周潔冰小姐喺我隔離。咁坐中間嗰位就係天后廟嘅理事會主席梁大好先生，而坐喺你隔離嗰位就係副主席梁大勝先生。咁我哋今日就主要係分享呢個廟嘅過去同埋現在啦，仲有就係想知道未來嘅發展計劃同埋方向。Alan，我知道三角天后廟啦，本身興建喺水上面嘅喎，覺得佢歷史故事係點樣嘅呢？嘅歷史咧，呢個三角天后娘娘咧，之前係一個三角洲島個岸上嗰度有一間廟嘅，因為戰亂咧要收到驚拆廟咯，咁我哋其中一個咧姓羅嘅漁民就捧咗佢落船，喺呢段時間一兩年之內咧，佢都喺澳門，一路喺澳門嘅。到最後喺1955年左右到啦，咁就移遷咗呢個銅鑼灣避風塘裏邊。因為當時咧啱啱上嚟，一路咧啲人多人嚟參拜啊，佢隻船唔夠大，咁我哋就成班漁民就一齊齊集就籌錢，就將咗第一代嘅天后廟船，咁而家直至到而家呢一隻都係第三代㗎啦。咁勝哥，我想問你啦，你頭先講嘅三角洲其實喺邊度嚟㗎？三角洲啦，喺澳門同香港半中間嗰個位置嚟嘅。咁而家我哋三角天后廟就由水上變為興建喺陸地上面啦。邊姐點解會咁樣安排嘅咧？其實咧，香港係一個小漁港啦，咁我哋漁民亦都眾多嘅，咁所以咧，當隻廟喺銅鑼灣避風塘停泊咗一段時期之後咧，咁就第一代嘅廟祝咧就走嚟揾我啦，因為我當時咧係當選咗銅鑼灣區嘅區議員，咁佢哋咧亦都提出一個請求，就係話可唔可以將呢隻廟船上岸咧咁樣。咁一個理由就係乜嘢咧？因為隻廟船咧容納嘅人比較少啊，咁而且又因為喺個避風塘裏邊咧，佢係要乘駁艇先可以去參拜，咁所以每一次容納嘅人數係唔多嘅。咁佢哋好希望為咗安全起見，亦都為咗嗰個發展嘅需要咧，就希望可以喺岸上咧係揾一個地方係可以建廟嘅。興建喺陸地上面啦，就可以更加方便同埋更加安全啦。咁喺成個申請啦同埋興建過程之中，有冇啲咩難關同埋挑戰呢？困難重重啊！因為我哋整個廟船上岸咧，我哋係用咗30年嘅時間。咁你可知道嗰個困難有幾大咧？咁因為咧喺水上邊嘅停泊咧嘅管理嘅部門咧，同喺陸上建廟嘅管理部門咧係兩回事嚟嘅。咁所以咧，我哋首先咧，亦都係要讓政府知道，我哋呢隻船咧點樣去經營咗幾耐，係啲咩嘅活動。咁然後咧就係去揾陸上嘅管理部門咧，係去提出申請。咁但係提出申請有個困難咧，就係話銅鑼灣所有嘅地咧都係發展晒㗎啦。咁你話要揾一個地方，又要面向海嘅。又要係做廟宇嘅，咁同埋咧，因為做廟宇咧有好多嘅局限嘅，有好多嘅限制嘅。譬如話佢唔能夠喺天橋下低啦，咁所以咧我哋係要去首先揾到個地，然後去同政府去申請。咁申請咧亦都係涉及嘅部門係好多，咁所以成個嘅過程咧，包括爭取政府嘅支持，爭取部門嘅支持，同埋咧我哋去揾地方咧，我哋都即係經歷咗係好長好長嘅時間。好哥啊，我知道我入嚟呢間廟俾我感覺同我哋傳統嘅廟宇就好唔同喎。我想請問你究竟個分別啊？你可唔可以解釋下有咩唔同嘅地方咧？因為依間廟咧就係我哋嘅則師同我哋商量過，為佢哋呢度咧就係一個市區，想起翻舊式嘅古廟啊，又話想起翻新式少少嘅古廟咧，
咁我哋同佢商量過話，呢個都係市區，因為古廟好多地方都有，我哋想起翻新少少，就係話呢隻呢就起翻個西式少少，即係入邊嘅都係用翻中式，因為我哋喺度上邊望落嚟呢，我哋成隻呢望翻落嚟呢，就成隻廟船嗰個形象咁起翻，所以呢，就好多善信人嚟都話我哋呢間廟起得好好，好啲係好靚。我知道喺設計上咧都好有特色嘅喎。我哋呢個就係打造一個品牌，因為咧爭取一個地方喺銅鑼灣市區中心咧，唔係容易嘅事。咁艱難去揾到一個地方咧，我哋希望可以打造呢個地方嘅特色。咁所以咧，頭先阿喜哥就話啦，我哋其實揾咗一班年青人去設計嘅。咁呢個咧就亦都同咧嗰個嘅廟宇嘅風格創新咧係非常之有關係嘅喎。咁我哋係用一個創新嘅模式去起一個廟。咁而呢個廟裏邊咧，亦都有環保嘅元素。呢個環保嘅元素咧就係佢採用天然光啦，天然嘅採光，咁係可以慳電嘅。咁亦都咧佢嗰個嘅參拜咧就唔能夠入嚟點香嘅。咁我哋嘅廟裏邊有冷氣嘅，咁但係比較係新式，係同一般嘅廟宇嗰個嘅傳統咧係有少少突破嘅。咁同埋頭先咧，喜哥都講啦，望落嚟咧係一隻船。咁我哋亦都想咧係話能夠話翻俾我哋後代聽啊，呢個原本係一隻廟船嚟嘅。咁所以佢上咗岸之後咧，係仍然咧都係廟嘅一個嘅形象喺度。咁我覺得我哋呢個品牌咧係有創新、有環保，咁都係一個嘅代表作嚟嘅。呢座廟咧，即係同一般嘅廟有個好大嘅分別咧，就係除咗好莊嚴、好有寧靜嘅感覺之外咧，就好似有個家嘅感覺。你入到嚟咧係好唔捨得走嘅，好想喺度逗留耐啲嘅。即係唔同嗰啲一般廟宇咧，可能俾人感覺咧，我哋只係參拜嘅啫。咁你呢度咧，可能喺度欣賞下成個廟啊，無論係廟內啊，或者周遭嘅環境咧，都係好美麗。係啊，而家環保同埋 ESG 咧都係一個大趨勢啦。咁所以咧廟宇都可以結合到咧環保同埋 ESG 嘅元素咧，咁真係非常之好。再加上咧係由年輕人啦去做設計啦。咁我知道咧其實唔少嘅年輕人咧都未必有參拜嘅文化喎。咁唔知道咧廟宇可以做啲咩宣傳同埋推廣去吸引年輕人咧？我哋咧就曾經做過一個咧青少年嘅攝影比賽。咁呢個咧就係喺廟船未上岸之前咧，我哋就已經係去舉辦啦。咁我哋亦都希望咧，就係一個嘅歷史嘅見證，即係避風塘廟船喺度喺岸上同埋喺水上嘅有個分別，有個景點嘅分別。咁我哋呢方面咧，就係亦都希望將年青人咧係帶到嚟我哋呢個嘅廟船嘅位置啦。咁亦都讓佢哋知道咧嗰個歷史嘅發展，共同見證咧我哋銅鑼灣避風塘嘅發展嘅歷史嘅。阿勝哥啊，我都知道咧，三角天后醮咧已經成為非物質文化遺產嘅項目。你可唔可以解釋下究竟係一回咩事啊？呢一個節日咧，我哋每年嘅都有做嘅，喺呢個農曆5月21至23，我哋呢個誕期咧係愛嚟咧敬天后、祭皇民嘅。仲有咧，我哋希望將呢個非遺啊，呢個物質文化遺產咧傳落去。我哋希望嗰啲廣大嘅市民啊，我哋嗰啲街坊啊，都知道我哋每年有呢個誕期，都係傳統落去呢個文化嘅。係啊，喜哥啊，其實咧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㗎，就係要傳承我哋呢啲傳統文化。因為而家呢個嘅建醮咧係入咗非遺嘅，咁其實非遺咧現時學校非常之注重。亦都想啲年青人、想啲學生們咧，係多啲去了解我哋中國嘅非遺文化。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做呢個嘅即係打醮嘅活動咧，其實仲可以帶出一個嘅意義喺度，就係可以讓我哋更多下一代咧知道呢個傳統嘅文化。知道咧就係我哋即係呢個參拜咧，其實仲帶出一個問題嘅，就係話點樣係透過呢個嘅參拜咧，就係積德啊、慈善積福啊。咁我哋覺得呢個中國嘅傳統文化咧係要傳承落去。喺廟宇嘅管理同埋營運上都係好重要嘅喎。喜哥有冇啲咩心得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我哋個管理咧就我哋有監管，有我哋收入咧呢個
支出與收入與支出嘅要平衡啦。因為我哋呢度都要交租，都要有翻咁日息，而即係可以做得到我哋呢個營運。因為我哋靠晒啲善信啊，即係或者籌錢啊嗰啲翻嚟做呢個營運嘅。勝哥啊，除咗監管之外咧，我都知道一間廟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大小活動嘅。咁又點樣去籌組呢啲活動咧？呢啲活動我哋都要靠啲義工啊，一路嚟幫手嘅。所做嘅嘢啊，全部呢啲義工啊，一路同我哋合作啊、監管啊，同埋幫手呢啲咁嘅嘢嘅。因為我哋每年嘅都好多有大型，譬如建醮啊嗰啲活動啊、酬神啊、還神作福嗰啲咁嘅嘢啊，我哋都一定需要啲義工鼎力支持。所以咧，義工同埋善信咧，都對間廟嘅發展咧係非常重要嘅。係啊，冇錯。我又想請教下冰姐啦，喺廟宇嘅未來發展方面啦，有冇啲咩新目標或者新計劃咧？廟船嘅發展咧，我覺得就係話，當我哋而家係已經喺個陸上建咗廟有1年嘅時間啦，咁我哋咧其實希望咧就可以將我哋原本嘅木嘅船咧係保留翻落嚟，做一個嘅歷史嘅見證。咁亦都希望咧將個廟船咧係打造成一個嘅避風塘博物館。咁記載廟船嘅發展嘅歷史咧，記載避風塘嘅歷史啦。咁我哋好希望咧呢個係能夠一個傳承啊，傳承俾我哋下一代知道。我哋個廟船，我哋個廟宇文化，我哋嘅傳統嘅文化咧，係同個避風塘嘅關係係非常之密切嘅。咁所以未來咧，我哋會同政府部門爭取，希望可以保留呢個廟船係喺避風塘裏邊，吸引更多嘅遊客嚟到，吸引更多嘅市民嚟到咧，係了解我哋呢個嘅廟船嘅文化啦。非常期待咧未來三角天后廟嘅發展啦！今日咧 Ellen 帶我哋了解咗咧三角天后廟嘅歷史啦、過去咧、現在同埋未來喎。Sylvia，我覺得咧做一間成功嘅廟宇，令佢可以傳承咧天時地利人和都非常重要嘅。咁希望天后廟發展係一片光榮，更多善信嚟支持天后廟嘅發展啦，好唔好啊？今日再一次多謝3位嘉賓嘅分享，Thank you。